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會介紹下大阪同京都啦。咁可能對好多人嚟講咧，呢個地方都好熟悉。咁首先就係好唔好彩啦，因為我京都嘅所有片都冇晒。咁但係呢，我都好想同大家介紹一下今次呢間酒店同埋幾間評分幾高嘅嘢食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喺京都車站附近嘅，你預行大概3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咁酒店附近呢，其實就有間好大間嘅 Family Mart 啦，咁所以你要買日用品啊、買宵夜，所有嘢都好方便嘅。咁講翻呢間酒店呢，其實我哋今次呢就揀咗佢哋頂樓有天台個房，咁佢有好大嘅露台啦，同埋廁所其實都好闊落㗎。咁整體呢，我覺得係好光猛啦個房。咁佢另外呢都會有個公共浴場，佢哋係喺南館嗰邊嘅，咁就男女分開嘅。咁每一晚咧，佢哋都會有個 music hour， 咁就係俾你哋可以喺度聽下歌啦、飲下嘢啊咁樣。因為我哋去嘅時候咧好凍啊，所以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好多人夜晚坐喺度圍住個火爐傾下偈啊、飲杯嘢咁。其實嗰個氛圍咧係好舒服㗎。咁每一日咧，佢哋都會有一杯免費嘅酒精飲品俾你哋。不過咧，我哋上次試咗2款 cocktail 都覺得唔係幾好飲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哋唔中意飲酒咧，可以飲咖啡茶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免費嘅。咁另外咧，要介紹一下呢間酒店嘅早餐咧，係非常之好食，同埋咧佢都算多選擇啦。佢唔係淨係得日本嘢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整體成間酒店其實個地理係非常之好啦，因為你去車站都係3分鐘，附近有便利店，住得又舒服，同埋設施其實佢都好好㗎，佢有得健身啊，有公共浴場啊嗰啲，同埋我自己覺得咧係住得好舒服、好靜，所以咧我對呢間酒店嘅評分咧係都幾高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去咗宇治站啦，試咗佢哋好出名嘅宇治抹茶，同埋咧好得意嘅喎，佢哋咧飲完個茶葉咧會幫你攞入去做涼拌，咁就幫你加啲魚乾仔啊、一啲牛蒡之類啦，咁咧佢攪拌翻出嚟呢，你就可以就咁食噶啦。咁對於我嚟講呢，係幾新鮮嘅嘢嚟嘅，因為我從來都未試過，原來茶葉係可以做涼拌咁樣食啦。咁係幾得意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一間呢，好多人介紹食和牛便當嘅餐廳，佢都係喺宇治站嘅。咁你哋可以去試下啦。咁我自己就覺得呢，反而嗰個蒜片牛係好食過佢推介嗰個和牛便當咯。但係你哋就最好避咗 lunch time 時間去啦，因為都要排隊嘅。咁然後呢，我要重點推介呢一間呢，係由一對好老嘅日本夫婦開嘅壽司店。咁佢每晚都排隊㗎，我哋嗰日好早，唔知6點零鐘到就去，我哋都排咗大概半個鐘左右啦。咁佢入邊呢，其實呢得2個 set 嘅啫，咁我哋就揀咗貴啲嗰個。咁佢另外仲有其他壽司你可以自己再加嘅，咁我哋就加咗個海膽同埋一個小卷啦。但係咧，你唔好睇佢好似好舊式咁喎，佢個魚生係好新鮮，同埋咧，我試咗佢哋嘅梅酒咧，我係因為今次飲咗，然後愛上咗梅酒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你哋可以 book mark 啦，然之後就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早少少去排隊。咁咧，我哋講翻大阪啦，呢一間酒店咧係嗰啲好典型酒店啦，同埋咧其實佢偏細嘅，佢個廁所係要上一級嗰啲洗手間嚟㗎。不過咧，佢唯一好好咧就係佢喺心齋橋隔離，落樓咧2-3分鐘度咧就到心齋橋㗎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住得好高啦，所以咧佢採光係好充足。大堂咧，佢有啲日用品咧係俾你哋自己攞嘅。由面到沖涼、洗頭、頭髮圈嗰啲佢哋都有，咁我自己覺得都幾貼心嘅，同埋咧佢哋係用 DHC 嘅，咁即係幾方便咯。有陣時如果你好似大漏咗某樣嘢喎，咁你就可以落去補啦。咁呢一間酒店咧，同樣咧都係有公共浴場嘅，咁但係我冇去。你哋如果去呢間酒店嘅話，可以去試下。咁咧，我哋第一日去到嘅時候咧，就過咗去心齋橋，見到有一間食便當嘅嘢咧，因為我哋嗰陣好肚餓。
咁就入咗去試啦，入邊全部都係日本人嚟嘅喎，冇旅客嘅。然後呢，我想講佢個便當係好簡單，但係呢好好食咯，佢個烏冬勁好食，同埋我哋遇到個日本婆婆好得意，咁就係一間好典型嘅舊式便當店咯，係啊，你哋有興趣去試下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嗰晚呢就揾咗一間呢係食壽司嘅居酒屋咁嘅嘢啦。然後呢間又係好搞笑嘅，我哋又係隨便入嘅啫。點知呢入到去呢，我哋見到好多好後生嘅日本人，即係其實成間餐廳主要都係由日本人嚟嘅。佢哋啲魚生咧係好新鮮啦，同埋其實佢價錢唔貴㗎，因為呢一間餐廳咧其實佢整個氛圍咧係好熱鬧啦，同埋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好感受到喺日本小店食嘢嗰個氣氛嘅。咁呢一間咧我係好推薦俾你哋去嘅，如果你哋會去心齋橋即係蘭波附近啦，你哋可以去睇下揾唔揾到呢一間嘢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喺大阪咧就揾咗一間好好味嘅食壽司嘅餐廳。咁啱我哋去嘅時候咧，係可以坐吧台啦。咁咧就會係個廚師直接放個壽司喺你哋面前，超級新鮮同埋好好食。呢一間咧係我哋食咗2晚嘅，因為佢嗰個魚生實在太新鮮啦。咁但係第2日我哋去嘅時候咧，就唔係坐吧台啦，就係坐普通位啦。咁就兩個體驗咯，同埋咧佢哋有一款梅酒咧都係好好飲嘅。另外咧佢仲會有個小菜俾你哋啦，咁佢每日都唔同嘅。呢一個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佢哋都整得幾好食啦，同埋好有心思啦。咁呢一間餐廳除咗魚生之外咧，我哋仲試咗和牛啊同埋鰻魚咧，都係好好食嘅。所以呢一間餐廳咧，我係好推薦你哋去，一定要試下呢一間。咁咧，我哋有個 lunch 咧，就去咗食壽喜燒啦。咁呢一間咧，你可以自己揀，一係就要神戶牛，一係咧就要黑毛和牛，或者你可以揀2樣都要。佢好均真㗎，真係切咗出嚟磅幾多 gram 俾你㗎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神戶牛咧係入口即溶嘅，同埋咧其實佢成個 set 係好豐富㗎，有晒雞蛋啊、烏冬、其他配菜，仲有個甜品俾你。咁我自己就覺得係好抵食嘅。不過咧，佢咧就距離個車站可能要行10分鐘左右啦，即係唔算好近。咁就你哋可以去揾到啦，因為我見呢一間餐廳個評分其實都幾高㗎。咁就你哋可以去試下啦。咁今次咧日本咧就介紹完啦，因為咧本身張 SD 卡入邊有好多片都冇晒啦，啲相又冇晒啦，所以其實有好多嘢咧本身諗住介紹，但係最後都冇咗。咁就唯一好彩咧，就係我大阪啲片都仲喺度啦。咁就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啦。我哋下次咧就會去睇下北京啦，係我人生第一次去北京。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啦。如果咧你哋中意嘅話咧，記得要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啦，同埋唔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